好啦，觀眾們，大家下午好啊！咁咧時間咧嚟到咗呢個4點28分啊，外邊28度嘅。咁啊，緊接住上一期內容啦。咁點解又會突發奇想繼續拍呢？其實係咁嘅，因為咧嚟到呢個位置之後咧，咁啊發覺其實咧景色都非常之靚啦。咁同時呢邊咧亦都會有唔少嘅景點啊，包括呢一個中山大學北門啊，呢個牌坊啊。咁其實咧係非常之有代表性嘅，但係咧最大嘅問題啊，最核心問題係咩呢？就係呢度點嚟呢？咁所以咧，其實我係諗住啊，通過呢一期視頻咧，就帶大家咧由呢一個叫做中大嘅北門呢個碼頭啊，亦即係話叫中大碼頭呢度開始咧，咁咧就一路沿途啊睇住景色啊，一路咧帶大家咧行去我哋最常使用嘅一個叫做公交線路啊，我哋行去地鐵站睇睇啊，具體會點行呢？啊，跟住我哋嘅視頻行啦。啊，咁咧其實主要目的咧就係想話通過視頻咧帶大家啦，用我哋最高效啊、最快捷嘅方式啊嚟到呢一度。咁同時，如果我哋喺中大參觀完啦，喺北門出嚟之後，咁點算呢？除咗打車之外，仲有咩辦法我哋可以用最快嘅交通工具去返老城區呢？就係通過我哋今期視頻啦，帶大家由江邊呢度行路啊，去到我哋最近嘅一個叫做地鐵口嚇，喺邊度呢？啊，展現俾大家睇下。嗱，其實咧，距離我哋最近嘅地鐵站咧，喺邊度咧？係喺呢度啊！喺呢個嗱，呢一個咧係地鐵嘅10號線啊，濱江東路站。過去咧，其實我哋如果係步行嘅話咧，睇睇個線路先啊。大概咧係行12分鐘啊。咁按照我哋嘅速度行咧，應該係大概10分鐘到咧就行到㗎啦。咁地鐵10號線咧，非常方便嘅地方係咩咧？佢係連接住呢一個我哋之前去過嘅上幾期去過嘅楊基東啊。咁同時咧，亦都連接住有6號線嘅東湖站啊。跟住亦都會連接住呢一個叫做五羊村站啊，5號線啊咁呢啲線路咧，其實均可咧翻去我哋嘅老城區嘅。咁我咧就要翻去呢一個西門口啊，所以咧大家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啦，睇下我呢一個線路係點走嘅。嗱，呢邊咧景色靚到不得了㗎啦。呢個唔使講啦，好多叔叔咧就喺度釣魚啊！嗱，等陣間咧，應該我哋係會經過一個咧所有廣州人咧都非常之有叫做記憶點嘅一個地方啊！就係咧細個咧一講話想去游水咧，去邊度咧？梗係去黃金海岸啦嚇！一陣間咧，我哋應該係會經過嘅。就係我哋嘅黃金海岸水上樂園啦。咁呢邊咧，基本上我見到呢棟樓咧吉晒喎。唔知係咪後邊有啲咩好嘅叫做安排啦？咁呢度咧外邊啊，呢度應該都係一個碼頭嚟，一個親水碼頭啊。呢個叫航海運動碼頭。我不明所以都唔知我哋做咩嘅。
嗱，咁地圖咧去到呢度咧就有分叉啦。要麼咧我哋係沿住呢一個一路行過去啊，跟住咧沿住水邊一路行咧，咁其實我唔知道佢有冇路嘅啊。咁啊，要麼咧就喺呢度行翻出去啊。但係我估計咧，如果係導航咁寫咧，正常情況下咧，去到前面應該係行唔到噶啦，出唔翻去，又要翻轉頭。咁啊，我哋唔好行呢個回頭路啦。而家咧先行翻出去呢個濱江東路先。咁其實喺國內咧，我哋如果行路咧，一定要信呢個導航。點解咧？因為導航咧，如果有路俾你行嘅話咧，佢係一定會俾你行過去嘅。如果冇咧，咁佢就會指翻你出嚟。咁唔存在僥倖嘅。咁極有可能咧，就係行到嗰度啊，佢會有一個道閘咧，唔俾你行啦。點解咧？因為咧，佢可能咧會係某一啲樓盤啊，或者係譬如話呢個叫水上運動管理中心嘅某一個封閉管理區域嚇。呢度以前叫咩啊？半島遊艇會酒店啊，而家咧招牌摘咗啦。嗱，咁呢期咧，除咗 City Walk 啊睇嘢之外咧，仲係一期實用性視頻啊。咁啊，當然啦，如果你想坐呢一個叫做公交車咧，都冇問題。但係咧，我唔係太中意坐公交車嘅。一嚟咧，佢嘅速度太慢；二嚟咧，佢要等好長嘅時間啦。咁呢個站咧叫做中大北門西站，咁咧就會有好幾台公交車啊。咁其中咧，譬如話我哋見到呢台8路車去到邊咧？翻去中山8路總站嘅。咁但係咧，咁樣睇喎。中間咧有咁多個站喎，咁咧如果要翻到中山8，我估計咧要個半鐘頭啦，最起碼。OK， 咁仲有更遠嘅，我見到呢一台咧182啊，去到邊咧？可以去到雲苑新村啊，即係去到白雲區啊！哇！呢台如果要去到雲苑新村，我估計咧差唔多要將近2個幾鐘噶啦。制唔過啊！咁如果係唔係太中意轉來轉去嘅話咧，咁其實咧就會覺得呢個公交車好方便啊。但係我咧就唔係太中意咁樣啊，我中意咧效率高啲啊。呢個叫做海珠半島花園。應該就係咧，啱先。如果我哋沿住江邊行，有可能咧就會棘住喺嗰度啦，就要入呢個小區。咁但係如果佢有門禁嘅話咧，咁我哋尷尬啦。咁我哋見到咧呢度全部都係呢啲高端嘅樓盤咧，封閉式管理嘅機率好高。呢度咧都仲係濱江東路嚇。大家睇得到而家時間咧，其實就唔算話好晏嚇。而家係4點38分，即係4點8個字到啦。咁條路咧，其實都車唔少㗎喎。不能睇得出嚟咧，呢邊啲屋咧，其實咧就舊好多啦。睇呢一種裝修建築咧，同我哋啱先見到嘅話咧，差得有啲遠啊。
啱先嗰啲咧又複式啦，又金碧堂皇㗎。呢邊呢啲咧就低調啲。見到啲小區其實睇起身咧都有啲參考咗香港啊嘅一啲設計。嗱，往前行咧就係濱江中路啊。咁呢個地鐵口咧，其實算係最近㗎啦啊！咁講真啦，10號線咧，其實我係未坐過，但係咧10號線呢條線咧後續咧，其實係好重要嘅，因為咧佢仲有好長一橛咧，仲未整好嘅。咁整好咗之後咧，咁其實佢係會冇記錯嘅話咧，應該佢係會通去白雲區嘅嚇。哦，講錯咗嚇，唔係10號線通，唔係10號線通去呢一個白雲區啊。10號線係點嘅咧？嗱，俾大家睇下。嗱，10號線咧，嗱，我哋馬上要去呢一個叫濱江東站啊。咁其實佢而家開咗咧，就已經係通到去呢一個西朗啦。咁即係話咧，去翻呢個芳村呢邊，跟住另外一橛咧往上行去邊度咧？往上行咧係去翻天河客運站啊。咁呢橛咧，其實佢係駁住呢一個叫做3號線嘅，啊咁所以咧，其實呢條線路咧貫通咗天河到呢一個叫做芳村，啊中間咧仲穿插住一啲老城區啊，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先所講噶啦啊，黃金海岸水上樂園啊，唔知道有冇觀眾喺度玩過啊？細個啊，而家仲開住㗎，不過咧未到夏季啊，所以咧暫時嚟講，可能就話感覺唔到佢有好多人。呢度就黃金海岸啦，充滿咗呢一個童年回憶嘅地方。嗱，咁我哋嘅視頻咧嚟呢度啊，咁啱咧就係12分鐘。好啦，咁地鐵站喺邊度咧？嗱，我見到啦，地鐵站對面咧係有入口嘅。呢度咧又有啲住宅啊，對面有個 B 出口。好啦，咁我咧亦都係揾下揾個地方過咗馬路先。前面咧係有呢一個斑馬線嘅，嗱呢度又係豪宅啊，海珠半島，喺呢啲一睇知道唔簡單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由中大北門咧行過嚟啊，咁你計佢滿打滿算15分鐘啦嚇。
咁樣嘅路程啦。咁一路咧就沿住呢一個濱江東路去行啊。咁曾經咧呢個路口咧都好塞車啊，咁咧但係而家咧地鐵整好咗之後咧，咁呢邊咧成條路就順晒啦。等紅綠燈嘅過程中，我哋過去隔離睇下先。嗱，呢度咧都幾靚噶噃。咁呢度咧叫咩名咧？呢度有條橋啊，有條引橋過去對面啊。咁呢條橋咧叫做鴨墩橋涌啊。鴨墩涌，唔好意思。嗱，即係話講緊啦，呢度咁樣過去呢條咧鴨墩涌啊。呢條鴨墩涌咧，直接喺呢度咧就連住珠江口出去啦。都幾靚㗎呢度。咁呢度咧，如果我哋過咗對面之後咧，一路落去係邊度咧？一路落去咧，就係呢一個怡樂路啦。跟住咧就一路沿住河行啊。咁咧就會入翻去呢個曉港公園嗰邊㗎啦。呢度咧，呢棵咧係咩花咧？有少少似佛手柑啊，應該係佛手柑嚟嘅。又都幾靚啊！嗱，俾大家睇下，呢個喺樹上跌落嚟，係咁樣。睇個形態咧似係佛手柑花。嗱，零零舍舍呢度有一棵啊，旁邊都唔係嘅。嗱，咁呢條就係啱先所講嘅叫做鴨墩涌啦。呢個應該係一個水閘嚟㗎。呢度咧繼續往前行啊，就係怡樂路啦。呢邊咧其實都整得好靚㗎啦，已經係嘛，一河兩岸啦。甚至乎呢啲舊樓咧都開始整電梯添啦。好啊，咁我哋咧過馬路先嚇，去返呢個地鐵站。咁以前呢度咧就講真嚇冇咁方便啦，而家咧就舒服好多啦，有個地鐵站。
呢個係濱江東路站。哇！而且呢個站好新，一陣除，仲有陣裝修味啊！嗱，10號線咧，好在係咩咧？嗱，俾大家睇睇啊！嗱，10號線咧，成條係咁樣嘅配置啊！咁如果我要去呢一個叫做西門口，咁點算咧？嗱，我用呢個 app 演示俾大家睇啊！假設我由呢度開始，我設定咗呢一度咧係我嘅起點啦，然之後咧我喺終點呢度選啊，咁我揀西門口啦。咁佢會俾一條線路我嘅。咁佢又話咧提示我係要去到東湖站，跟住咧去再轉乘6號線，然之後咧再去到東山口轉翻1號線，大概時間咧係31分鐘，然之後咧係3蚊嘅票價。咁我打算咧應該係會用呢一個方法嚟去嘅。咁如果我哋按照時間最短去篩選咧，始終都係呢一個方案最好噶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先入站過安檢先。咁呢個地鐵站咧就新設計嚟㗎嚇，同我哋譬如話18號線啊嗰啲咧，11號線啊嗰啲咧都係一樣係新嘅設計啦。咁咧啲閘機咧都可以有人面識別嘅。好啦，咁咧我哋就按照翻呢個地鐵嘅指示啊，呢個 app 嘅指示。如果大家咧翻嚟國內旅行咧，特別係廣州咧，都可以下載嘅。咁呢個 app 叫咩名咧？呢個 app 咧就叫做廣州地鐵啦。係官方出嘅，線路亦都係最更新㗎啦。咁咧如果大家覺得查呢一個叫做導航好麻煩咧，咁咧直接用呢個 app 咧，可能會更加方便啲啊！好啦，咁我哋係要坐呢邊嘅車嘅。呢個咧啱啱好就係去到楊箕東嘅，俾大家睇下，成條線路就係咁樣啦。好啦，咁我哋等下車先嚇。上車，我哋去到呢一個東湖之後咧，再同大家繼續介紹啦。嗱，好啦，我哋嚟到咗東湖站啦，跟住咧就要去坐呢一個6號線啦。咁其實咧，站內嘅呢一個轉乘咧都係好方便嘅，基本上咧都係坐電梯啦，上翻去月台位，跟住咧行2步到噶啦。同埋咧喺呢個過程中咧，其實我又見到好多嘅一啲叫做以前嘅消息嚇，俾大家睇下。嗱，就話咧廣州嘅10號線地鐵啦，即係我哋而家坐緊呢條咧，後邊咧會有個3號線支線咧並入嚟啊，唔知係真定假㗎。咁即係話咧，將天河客運站嘅呢一段咧，呢一段路咧就並咗入嚟。咁而家咧其實淨係開咗楊箕東咧到呢個西朗呢一段啫，中間咧仲有啲站其實係未開㗎，所以咧其實都幾得意啊！呢條線路咧好值得我哋去後續去研究一下嘅。暫時我都未睇得出嚟到底係點樣嘅，我而家都仲未搞清楚啊！等我搞清楚之後咧，再同大家咧去分享翻啦。因為咧佢其實真係有啲複雜，同埋呢個站有啲誇張啊！哇，好似高鐵站咁。嗱，冇錯啊，呢個只係一個地鐵站嚟嘅啫。
哇！成個地鐵站呢個感覺就係非常之高，非常之大啊！甚至我覺得呢，佢呢個設計有啲誇張。哇！可以睇出嚟啊，就係咧10號線咧嗰條線路啊，個月台啊，埋喺起碼咧仲有成4-5層樓高嘅呢一個地底啊！我哋搭咗咁耐電梯咧，先至上翻嚟啊！6號線嘅呢一個站台度，6號線咧其實應該咧都有成大概地底2-3層咁深㗎啦，可想而知啊，幾誇張！咁我哋行下啦。真係夠晒得意啊！嗱，嚟翻呢度又要落去啦。即係可以理解為咧，啱先我哋11號線上咗路面啦，而家又好似落翻去地底。好啦，人有啲多啊，我哋落到去下邊先。OK 啦，呢度呢就係6號線嘅站台啊。下一站呢，其實翻返去屯一大廣場。理論上呢，其實我可以坐到去呢一個海珠廣場站呢2號線，再轉呢個1號線，可能會更順啊。如果係按照翻呢呢一個叫做 APP 嘅嗰個顯示呢，咁我係應該坐呢邊去東山口，跟住呢再去翻呢一個叫做1號線㗎。但係我覺得咧咁樣可能會有少少反方向走，所以呢靈活啲啊！我哋都係坐6號線去海珠廣場轉一個站，轉翻2號線，跟住再去翻公園前轉1號線會好啲。咁樣呢轉乘嘅次數多啲，但係呢方向會啱啲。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大概就係睇咁多先啦，咁嚟到呢度咧，其實大家知道點樣翻老城區啦，因為咧6號線基本上後邊咧，譬如話北京路啊、海珠廣場呢啲，全部都係啲比較熱門嘅站啦。咁咧，我哋今期視頻咧暫時睇住咁多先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記得咧要點個訂閱啦。我哋每日都會出去外邊睇唔同嘅地方嘅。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先睇咁多，下期呢，我哋再見啦，拜拜！我要上地鐵啦〜